大聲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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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得，喂，你做嘢啦，嚇抹下嘢啦，唔該。大聲！你見唔舒服咩？飲大咗，個頭好罰啊！又想點啊？我想話你聽，我醒啦。醒係咩？醒啦！我終於領悟到，如果要將少林功夫發揚去全世界，係要講包裝。咩包裝？唱歌。今日我遭遇講出嚟，你都唔信嘅。我經過喺饅頭店喎。唔好講。唔係咧，少林功夫加唱歌跳舞，你話有冇得諗？唔好諗。你唔做過點知啫？唔好做。我勸過你腳踏實地㗎啦。呢度有份洗廁所嘅，咪做住先咯。唔好發夢啦。做人如果冇夢想，同條鹹魚有咩分別啊？鞋都冇一對，咪鹹魚一條咯。學咩人講理想啊？咁啊唔係啊！我心中嗰一團火係唔會熄㗎。吹咪識咯，唔識。熄咗可以撻翻着啫。夠啦！我有我嘅生活，你有你嘅撻火。總之你唔好煩住我啦，我仲要揾食嘅大佬。哦，咁你當年苦練嘅鐵頭功，你忍心眼白白睇住佢荒廢晒咯喎？錯！呢十幾年嚟，我嘅鐵頭功，從來未有一日荒廢過。阿飛，老闆，頂你個肺！聽晚跳舞啦，你炸晒型走晒啦，你仲喺度懶得閒？唔係咧，我諗我仲絕嘅橋。咩橋啊？就係少林功夫加唱歌跳舞。咩少林功夫啊？呢邊度得啊？一個咁寡？一個夠殺㗎啦。唔得，加埋你啊！哦，頂你個肺！你鐵頭功嚟㗎嘛？聽晚你唔好衰俾我睇啊，唔係我殺咗你啊！知道。大聲，多謝你。